Hello，咁所以今日就講 deadweight loss 即係效率嗰課啦。咁首先啦，最主要有3個 term 嘅啫。第一個就係嗰個 consumer surplus，即係嗰個消費者盈餘。咁咩消費者盈餘咧？就好簡單嘅啫。咁你諗下啦，譬如有時你可能上完體育堂，你會想飲水，飲支凍水啦。咁 let's say 你想飲支凍水，就算支凍水可能係10蚊都好，你都會願意去俾嗰10蚊去買一支凍水。咁喺呢種情況之下咧，咁即係話其實你第一支水嘅 MB 即係嗰個 marginal benefit， 即係嗰個邊際利益咧，就係10蚊嘅。marginal benefit 係指緊你最多願意以幾多錢去買嗰一嚿嘢。咁所以第一嚿嘢咧，你個 MB 就係10蚊啦。咁但係啦，如果 let's say 個 market price 係5蚊啦，但係你開始係願意俾10蚊去買，但係因為咧個 price 係5蚊，你最尾都係用咗5蚊去買啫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你係咪某程度上賺咗5蚊啊？某程度上就係點嚟咧？就係10減5，你願意俾10蚊，但係你就係俾咗5蚊嘅啫。你某程度上賺咗5蚊。咁之後啦，你飲完一杯水啦，你仲口渴嘅，但係啦，你冇咁口渴，咁所以咧第二支水你可能咧就係會願意俾7蚊去買嘅啫。但係一樣啦，支水都係5蚊啫嘛。但係啦，你嗰個某程度上係咪賺咗2蚊啊？7減5。咁之後啦，你買第3支水，你就係會願意俾5蚊嘅啫。咁你賺咗0蚊啦。你第一杯水某程度上賺咗5蚊，第二杯水賺咗2蚊，第3杯水賺咗0蚊。咁其實啦，消費者盈餘 consumer surplus 就係講緊，如果你 total 買咗3支水，消費者盈餘就係5+2+0加埋一齊 total。你個 consumer surplus 咧就係7蚊啦。如果你買咗3支水嘅話，咁如果你買咗1支水，咁 consumer surplus 係幾多咧？就5蚊嘅啫，得唔得？買咗2支水咁幾多咧？7蚊，5+2。3支水咧就5+2+0。咁所以咩 producer surplus 咧一樣嘅啫。咁你 let's say 啦，你整第一件你個 MC 係1蚊，但係啦，你個 price 都係5蚊啫嘛，係咪先？咁所以啦，你某程度上你係 producer， 你係咪賺咗4蚊啊？5+1。你買第二支水，你賣第二支水個 cost， 第二支水嘅 marginal cost 係3蚊。咁你賣第二支水嘅時候，你係咪某程度上賺咗2蚊啊？咁一樣啦，去到第3支有0蚊啦。咁之後啦，你個 producer surplus 點計咧？一樣嘅啫。你賣咗3支水 total 就賺咗6蚊。你賣1支水賺4蚊，賣2支水賺6蚊，賣3支水咧賺6+0，都係6蚊嘅啫，算得唔得？咁所以啦，成個 total social surplus 只不過係7+6加埋一齊，即係13嘅啫。咁所以從幅圖度咧，其實就只不過係呢一 part 咧，即係依條線同依條線咧，就係嗰個 consumer surplus。綠色線呢度咧，就係一個 producer surplus， 得唔得？咁呢度咧就係第重疊嗰個位嘅啫，即係一點。咁所以如果從個 area 去睇咧，就係呢一 part 就係 consumer surplus， 呢一 part 下面呢一 part 就係 producer surplus， 得唔得？呢個三角形同埋呢個三角形。咁所以咩係 deadweight loss 咧？deadweight loss 就係你賺唔盡嗰一 part， 咩意思咧？你諗下啦，你買1支水你係 consumer， 你賺咗5蚊啦。你買第二支水，其實你係咪某程度上都賺咗2蚊啊？
咁即係話，如果你齋買一支水，你賺咗5蚊，但係你 suppose 你可以賺到7蚊喎，係咪先？即係你可以賺多呢2蚊喎。咁即係話，如果你 total 淨係買咗一支水嘅話，你係咪蝕咗2蚊啊？咁所以啦，你蝕咗2蚊一 part 就係你個 dead weight loss 啦。呢一 part 就係個 dead weight loss。如果你淨係買咗一支水嘅啫，O 唔 OK？咁當然仲有呢一 part 啦，其實相應個0蚊得唔得？咁同樣道理啦，對於 producer surplus，如果你賣咗一支水嘅話咧，你賺咗4蚊，但係你其實係咪可以再賺埋呢2蚊嘅，同埋呢0蚊啊？咁即係話，如果你淨係賣一支水嘅話，你係咪蝕咗賣多2支水可以賺到嘅錢啊？咁即係話，如果你 total 淨係賣一支水嘅話咧，producer surplus 就少咗呢2 part。咁所以啦，加埋一齊，你個 dead weight loss 就係呢3嚿啦，得唔得？咁所以從個 area 去睇咧，如果你淨係賣一件嘅話咧，呢個就係 total social surplus，呢一 part 就係個 dead weight loss，得唔得？咁所以效率呢一課咧就好簡單嘅啫，你就係諗消費者盈餘就係你嗰個某程度上賺到嘅錢，從消費者嘅角度去睇。生產者盈餘咧一樣都係生產者某程度上賺到嘅錢。效率損失就係講緊你賣得太少，或者有時賣得太多咧，就去到呢個位咧，你蝕咗嘅嗰個錢得唔得？